呢個禮拜都係紀念啊師母過世啊嘛，星期五。咁啊，星期四開始執佢嘅信啊。自細我師母好中意寫信嘅，係人嘅信都留低，所以有超過1000封信啊，要四五個大袋啊，一個大袋要幾百張封信啊，所以咧咁啊執都冇睇㗎啦，因為阿師傅講，哎呀，幫我燒晒佢啦，第10年之後燒晒佢，咁啊一啲信都唔捨得喎，你知我唔捨得咩信啊？最唔捨得係咩信啊？情信咯。情信合咗睇啦，但屋企人嘅信啊，屋企人嘅信啊，點解咧？因為以前咧，佢喺10幾歲去咗溫哥華讀書㗎啦，嗰批就去咗讀書。咁師母叻嘅，喺香港啲商報紙啊，啲聖保羅 Poet 嗰啲咁樣嘅。咁咧就去咗讀書咧，咁屋企人梗係寫俾佢啦嚇，所以儲咗好多信啊。咁以前嗰啲信係點寫㗎？係咪咁㗎？唔係啊！阿媽嘅信係咁㗎，所以睇啲咁落嚟咧就知道阿媽㗎啦嚇。咁阿媽有好多信俾佢啊，咁我諗住啊，好寶貴啦嚇。佢家姐做嗰啲有嘢，咁咧我都好激氣啊嚇。咁我問佢哋要唔要翻啲信啊？嗰最大家姐講我唔要睇啦，搞掂晒佢。咁其他佢哇要我俾翻我咁樣嚇。咁阿媽嘅信咧我又唔知點算，我俾佢哋咧我又覺得我又唔想話冇晒阿媽嘅信喎，所以我唔識睇啦。覺得都好溫馨啦，睇到媽咁關心我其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昔日要做嘅嘢嚇。咁一啲人同我年紀一啲咧，你哋都慢慢要面對將來啊嗰啲嘢啊，點處理啊嗰啲嘢啊，即係好多嘅就有信啊，好多啲少嘅禮物啊嗰啲啊嚇。咁即係 recycle 啲鐵咧就話翻去鐵啊，啲鐵牌啊嗰啲咁啊好多啊嚇，周圍要做。咁第二樣嘢我想分享咧，呢個禮拜咧就係好特別啊，因為咧我星期二翻工咧，就即刻咧就我個手指啊，啲手指啊壞咗啊，咁乜都整唔到啊嚇，整到乜都邊度都救唔到啊！琴日我一個後生仔同我住啊，而家因為65歲咧，比後生仔住好啲嘅，咁咧佢真係好感恩嘅，都對我非常之好嘅嚇。咁睇到我講我手指壞咗啦，我 IT department 乜都做唔到㗎啦嚇，佢就攞去旺角嚇嚟試下修整啊嚇，佢修整唔到啊，咁你知佢點啊？佢走咗去深圳啊！佢話深圳咧搭五個車啊，去嗰個深圳一個好出名嘅 IT 嘅唔知點解個證叫咩名啊？係啊，一上去咧睇個地方叫 data recovery 啊。咁啊俾咗幾百蚊啊，咁啊幫我整咗。你冇辦法啦，幾多錢都要俾佢啦。咁佢話點整咧就 rewiring 啊，即係我嗰啲手指咧又跟個游水嘛，有陣時嚇，忘記攞出嚟啦，試下跟游水啊，咁啊濕咗啊，冇得救㗎，乜都救，插嚟插去幾日冇得救㗎啦嚇，點知真係〜救到喎嚇！阿詹士識唔識救啊？應該唔知。唔係幾百蚊咪得咯。係啊！因為咧，我同你講，我預備緊保羅嗰啲最偉大嗰啲章嘛嚇。咁啊，第一章我預備咧就係羅馬書8章啊，仲有一半冇咗嚇。羅馬書8章咧英文咧就係 no condemnation 啊，在基督耶穌裏冇定罪啊，英文係 condemnation。咁啊諗到我呢個。USB 啊，即係 condemn 咗啊，冇得救啊！但係咧，在基督耶穌裏拯救咗我哋啦嚇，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例子啦嚇。好今日我哋開始啦嚇，因為真係好大嘅 project 嚇，咁我哋大家邊個同埋邊個上個禮拜冇收到我嘢咧？你已經寫個電話俾寫個 WhatsApp 俾我嚇，51802360嚇，51802360，因為你寫俾我咧，我就發到 WhatsApp 資料俾你哋啦嚇。好，今日我哋講翻上個禮拜嘅嚇，呢個係舊，呢係新嘅嚇，所以咧冇講呢樣嘢啦嚇。好我哋講翻上個禮拜咧，我哋講
嗱，我哋講個文法聖經啦，因為呢個冇我舊嗰個睇下先，舊嗰個我發咗俾你哋嗰個咧，冇你啦，冇舊啦，用呢個先啦，我慢慢先搞掂嗰個。我啱啱寄咗俾你哋，上個禮拜咧就冇咗，就壞咗啦，我個 set，所以咧所以就冇咗，遲啲慢慢搞啦嚇。呢個啲又係舊嘅，俾神學生嘅。嗱，我上個禮拜教你哋命直不假啊嘛，係咪啊？咩命直不假？命令嚇，命令咧就一定要噶啦，係咪啊？命令呢個係重要嘅，命直不假嗱。開始咧唔係直説就命令㗎啦，一句話嚇。點解叫直説咧？有話直説嘛，廣東人就啱啦嚇。即是一個 regular verb 個 main verb 就係直説係叫做好，所以開始咧唔係命令就直説㗎啦。咁如果佢再加個思想再加深啲咧，佢就用 to 啦，就叫不定詞infinitive。咁佢個 to 咧喺我教你點解就叫 VN 命令咧就 VM 啊 ，M 就 mean 啦 ，V 就 verb 啦。你睇個 chart 就係咁啦嚇。命令嗰個直説咧就 I 啦，你睇到個細 I 嘛，即是話係regular verb 就係呢樣嘢啦。咁如果佢加思想咧 to 咧 I want to eat 咁咧，佢就加 VN 啊，不定詞啦。I want to eat in order to grow fat 咁就加個 VS 啦。佢係咁個概念嘅啫嚇。佢係嗱我講所以咧乜嘢都係㗎。I eat to grow 咁咧就係用咩啊 ？V 咩啊 ？VI 嚇 eat to grow 咧係邊隻啊 ？VN 佢係咁㗎，有 to 咧就 VN。你睇到 VN 就加個 to 英文落去嚇。一見到 VS 咧就 in order to 姊妹我睇個眼我就知道碌緊啦嚇，好難明白㗎嚇。嗱有幾個字咧，我上個禮拜又教過你。我呢個唔好睇佢啦嚇，有好容易嘅就 WAIT，你一睇到呢啲介詞啊 preposition whichever whoever when 嗰啲咁咧，你又當佢係 subordinate，唔係個主要個 statement 嚟嘅嚇。whenever I feel good I go to worship 嗰個 whenever I feel good 就唔好理佢啦嚇。主要嘅個 intention 就係 go to worship， 佢想講嗰啲 statement go to worship whoever is free go to worship。咁你講咧，唔好講 whoever is free， 係講要去 worship， 明白我意思嘛？就係咁啦嚇。W 嗰你點解 WAIT 咧？一睇到啲字咧就 wait， 冇直接分享去啦嚇，咁唔係重要嘅。A 咧就代表 as the deer as the deer longs for God I worship God。嗰 as the deer 嗰 as 咧嗰句咧，你就冇咁 focus on 嗰樣嘢啦嚇。I 咧就 if you love me give me money 咁if you love me 冇強調呢樣嘢，係 give me money 係強調。你明白嗰個點睇個聖經啊？個 T 咧 though you do not love me I love you 咁咧通常咧好中意講前面嗰句㗎嚇，但係其實係講後邊嗰句，明白嗎？所以 WAIT 咧留意佢，同埋佢知道 A 咧就係 according to the Bible Jesus loves me。你冇分享咁多 according to the Bible 係主要 statement Jesus loves me 所以你留意呢幾個 statement 得啦。好，而家留意嘅 statement 咧就應該好快㗎啦嚇。我哋今日就去歌羅西書你睇嗰個我俾你嗰個啦。嗱，歌羅西書咧一個歌羅西書同第二啲書唔同咧，因為歌羅西書咧就好少 main statement 嘅，好少 main statement。好，我睇大家睇開你嘅中文聖經先，因為我哋時間好少啊，今日所以我就直接同你我呢個咧就係英文版歌羅西書，我會俾你中文版㗎啦嚇，但係因為即係中文版唔好睇啊，中文版係咁垂落嚟啊，所以咧睇字咧就好難睇到大 picture 啦所以我用呢個英文版，因為英文版咧，如果你擺我個文法聖經裏邊咧，你碌到去每一張碌到去後邊咧，你睇到呢個 ISA 係叫做 interlinear 呢個叫 ISA， 將來會揾到㗎，我再教你揾。好，咁而家咧嗱，我哋睇到
好啦，我哋讀哥羅西書一章一節先，我慢慢教你。好，1、2、3。好，咁啊先。好。嗱，呢個咧就 scripture for all， 呢個俾你啊，呢個 website 咧就呢個啦 ，scripture for all.org 嗱呢個 scripture for all 係咁嘅。嗱你落到呢度咧，佢話嗱，聽講 Greek English Interlinear， 就撳呢度，咁咧哥羅西書第1章。就我俾咗你哋嗰個印咗俾你哋啦，你睇都係睇晒嘅。有呢個。就係一樣嘅啦。點整大佢啊？睇下先。呢個。邊個？得嘛？你睇到同我講啦。得嘛？得到未啊？後面睇得啦？睇到。好。咁啊點整大啊？寫咗先，整張先。呢個得唔係？係最大。得㗎啦。係。點上翻去啊？碌一碌，有冇碌碌？係咁㗎，冇大逼出點㗎？冇就有㗎，係咪？左邊。O.K. 你睇到就算啦嚇。應該再大啲點睇啊？忘記咗咯。冇理啦嚇。好，或者邊個幫我拉？你幫我拉，邊個？Richard 幫我拉啦。呢個叻㗎，阿里巴巴嘅咁嘅人嚟嘅。哎呀，好嗱，我哋睇咧嗱，你按照你個哥羅西書咧就奉神旨意嘛，中文係咪啊？奉神旨意啊，作基督耶穌使徒的保羅和兄弟提摩太嘛，咁你睇原文咧係咪奉神旨意先㗎？唔係啊，開始係點㗎？第一字係保羅，嗱你睇保羅個字咧，保羅上邊個字啊，即係尾二個字 N 咧，就代表 now， 睇到嘛？呢個字啊，名詞嚟嘅，睇到嘛？所以佢開始咧。咁你睇第一章一節嘅時候，睇下有冇動詞啊？冇啊 ！Now 介詞啊 ，preposition 啊 ！Now 呢個 conjunction 即是 and 啦，呢個 now 啦 ，Timothy。The 呢個 T 咧就代表 the brother， 所以你睇佢個方法啦，唔係奉神旨意先咧，係保羅係咪啊？使徒屬於耶穌的基督，藉著義屬神嘅和提摩太那兄弟係咁㗎，佢寫原文，所以咧俾你 understand 嗰個 concept 個 culture 咧。嗱，我哋通常咧文化聖經就留意個動詞嘅，因為個動詞咧就控制成個成將個節嘅同埋嗰個作者咧喺希臘文咧係用動詞咧做嗰個背脊骨做嗰個魚骨所以你留意咧第一，即係你睇冇個動詞咧就唔係個作者想特別個原意啦，佢係問號嘅啫。好，我哋去第二節先讀啊，讀。在基督裏有忠心的人願因為平安從神我們的父歸於你。好，第二節嗰度你睇翻第二節咧第二節嗰度又係啦第一個字係咩嚟嘅 ？the 睇到嘛 ？the 啦，第二個字就在啦，哥羅西啦呢個 A 咧就代表 adjective 形容詞，聖和信的弟兄，在基督因為在基督
咁下一節咧先係佢個問安啊，就係、恩典於你和平安從神父屬我們的和屬主耶穌基督，睇到點寫嘛？係咁寫㗎嚇。咁你睇留意咧，第二節咧有冇個動詞啊？冇啊，但係中文有冇啊？有啊，中文係邊隻動詞啊？寫啊，所以咧，如果睇中文咧，佢哋好 obsessed with 寫個字啊，但係原文咧就冇㗎嚇，所以同佢講個 concept 咧，佢點解咧？佢唔係 focus on 佢呢個第二節唔係佢 focus，佢係問安嘅啫。啊，so far你 get 到嘛？啊！我想問 PP 一同 PP 二係咩意思？哇！你哋咁想學嘢嘅邊度？第幾節？第二節嗰度 PP 一 of us 或者 PP 啊 PP 咧就係英文叫 personal pronoun， 我們、你們、他嗰啲咁啊嚇。personal pronoun 呢個咧就係一身啊，即係 we 啦 ，I 同 we 就係第一啦嚇。咁咧，所以你睇 PL 咧就係 plural 啦後邊，咁就變咗 us 啦，睇到嘛？啊，我唔想教你咁新嘅，你哋睇得快過我啊！好得嘛？啊，仲有乜嘢一二節要問我啦？幾好玩㗎呢個，但係咧會頭痛㗎嚇，有啲咁睇法。因為咧，我哋通常要人哋解咗俾我哋，唔使我哋咁勞碌啊。好，而家去到第三節啦。嗱，第三節咧留意咧又開始有留意有冇動詞啦。好，我哋讀中文先，唔係一間迷失㗎啦。我感謝神，我們耶穌嘅祝福，相信為你禱告。而家我時常同你即係話同佢講 V 動詞有，我教你minutes 嘛，命令嚇，直接就 VI，N 咧就係 infinitive，N 咧就要加個英文 to 啦嚇 ，S 咧就加 in order to， 但係一個字咧我冇教你哋咧就係 participle 啊。分詞啊！我上個禮拜講分詞咧就分出去嘅，我哋唔處理佢嘅，因為佢係英字，英文咧加個 ing 喺後邊嘅啊，所以咧嗱，佢呢度咧就開始講咧，我嗱嗰個 VI 啦，你就睇到佢 main statement 啦，啊，而家佢個原意咧就係講，佢個信咧就開始呢度就係講佢個 main statement 啦，我們感謝於神啦，啊和父啦。屬我哋嘅主，即係我哋主嘅父啦，於我們睇到嘛 of us personal pronoun，耶穌基督常啦，呢個 adverb 嚟嘅 ，add adverb 嚟嘅，講時間㗎。於 about concerning 你們你睇到睇到 V 咧就要留意啦，第一個 V 咧就 VI 啊嘛，但係依家第二 P 係 BP 嚟嘅喎。係乜嘢分出去嘅嚇？佢哋講如何啫嚇？咁如果你睇嗰個感謝同埋呢個祈禱咧，邊個去強調感謝？我哋點知咧？唔係靠直覺，係靠佢嘅 VI 嚇。咁我知道 VP 咧就係講佢嘅祈禱啦。佢祈禱其實你可以，因為 participle 咧係講如何或者時間嘅how or when 嘅，你可以講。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感謝神又得嘅喎，或者我哋感謝神如何咧就祈禱。但係你只要咧，我哋神學家咧就分嗰個 V participle 咧又拗到好耐㗎啦，寫本書㗎啦。但係其實因為佢係 participle 咧，都唔使理佢㗎啦嚇。佢暫時咧你注意咧，我想教你注意嘅 main statement 咩啫？就係我哋感謝神常為你祈禱咧就係可能時間如何啦，即係但係我哋唔理佢先啦，好，讀第四節俾我啦。好嗱，第一樣嘢咧，佢講如何啦，或者如何啦，你去啦就祈禱啦，感謝神如何祈禱。嗱，第二樣嘢佢講咩VP 嚟嘅喎，係咪啊？又係可以時間，又可以如何嘅喎，就係聽緊。聽緊啦，我講緊你就知㗎啦，應啦嚇，聽緊那信仰於你在基督耶穌
和那愛呢個係那愛於所有嘅聖徒啊，即係佢講話，當我祈禱，當我聽到嘅時候，但係 main statement 係乜嘢？記唔記得？個 VI 嘛，就係感謝，明白未啊？你睇佢嗰個，去睇佢嗰個 form 啊，去睇佢形式咧，你就知道佢想講乜嘢。但係如果我冇呢度咧，好做抽象咁咧，我哋想中意講，其實即係想講祈禱嘅好多人嚇，就好多人又想講聽到你哋嘅信心，哇好開心啦！但係唔係佢嘅 main statement係咩？感謝嚇。即係呢啲係可能係 outcome 啊 whatever 啦嚇，但係佢 main statement 就係感謝你要明白個 Bible 點寫嘅嚇。好，讀一次第5節先。是為那求存在天上的盼望，這盼望就是你們從此在福音真理的道上所聽見的。好，第5節咧嗱，佢開始中文係咩字啊？是為啊嘛嗱。佢呢度喺藉著那藉著那咧 ，because through the 啊嘛through the 咧喺希臘文咧可以變 because 嘅所以變咗 because of 那盼望嗱你睇佢用 BP 喎BP 係變咗又係變咗有陣時佢會變咗 adjective，但係唔好理佢啦，就盼望keep 緊reserve 緊hold 緊hold 緊俾你，在那天上，在那天上睇到嘛？嗱，第一個 W 我教你啦 ，WAIT 嘛，係咪啊？係咩 W 啊 ？Which 呢句咧就係又分出去㗎啦，唔係個 main point。Which 你聽在真理。即係福音嘅真理，所以你睇到第5節裏面咧，佢有冇咩 special， 有冇 BI 嘅？佢話命令同直説冇㗎。所以你睇第5節咧，你一睇嘅咧，你好中意講呢個盼望咧，呢啲咁嘅嘢咧，包括你聽到嘅咧，都唔係嘅 main statement 嚟嘅喎。So far 嘅 main statement 咧就係咩啊？我感謝㗎嚇，呢啲係 background 嚟嘅。佢講 background 嚟嘅，未好，我哋睇第6節啦，讀中文先。牧師啊，1680咧點解喺個文法聖經度係緊要你 highlight 出嚟嘅？第幾節啊？第5節嘅盼望啊。盼望啊？係啊，你喺個文化聖經咧係特登將佢出嚟。點解咧？哎呀，文化聖經你按 bible.ryo.hk 啦，有冇啊？可唔可以啊？嗱，點解咧？因為咧，我同你講呢個 through the 咧，藉著那係冇嗰個那咧，就變咗 through 啦。但係咧，藉著那呢個 combination through 加咗個 the 就變咗 because 㗎啦。原文喺希臘文咧 because 咧就好重要㗎。即係佢講呢個 hope 啊，所以咧有陣時咧我都係掙扎要唔要講多啲時間呢個 hope 㗎嚇。但係呢個因為 because 你睇到佢呢個擠埋落去，你就睇到咧呢個 hope 係好重要嘅，因為 hope 係福音裏面嗰個 hope。所以咧有陣時咧你可以講 I thank God 個第一節，咁跳去咧就係 because 有 hope， 所以你又可以分析呢個 hope 啊嚇。James 睇到好危險啊，去 Dallas 畢業㗎，又中意啲文法嘅，所以咧就問我最撩嗰啲嘢啦，但係都好嘅嚇，俾你睇下。如果你記得咧個 combination 咧咩 combination 啊 ？Through the 係冇咗嘅 the 咧，會唔會 because 啊？唔會啦嚇，但係因為呢兩個 combine 裏面啊，123加358就變咗 because 㗎啦，所以都可能要分析下，明白未？但係唔好理啦，有陣時出現，有陣時冇出現。通常嗰個 because 咧就係加1063嘅，呢個唔係好直接嘅。好，我哋去第6節啦，讀一讀先。老師，我想問咧，嗰度明明有 VI 㗎，
啊嘅嗰係啱啦，因為咧呢個點影響佢啊？呢個 WAIT 嚟啊嘛，記唔記得啊 ？WAIT 嗰啲介詞咧就唔好要佢啦。或者後邊個 VI 就唔使嚟啦。啊，因為呢個係 which 嘛，which whoever whatever 嗰啲咁啊。所以後邊呢個 VI 咧就 cancel 咗佢啦， OK 就變咗小點嚟嘅呢個。呢個 WAIT 啊，which as according if 同埋 though 呢四五個咧就係廢咗個 VI 嘅啦。因為呢個小節裏面講個 VI 嚟嘅，明白嗎？好犀利啊！你問咗 question 啊，好讀第6節啦。嗱，你睇嗰個到第6節係咪？我要拉佢去先。唔係自己電腦咧就緊張啲咋嚇。好嗱，咁你睇第一個動詞要唔要啊？都唔係要啦嚇，唔要去啦嚇。嗱，咁你睇第5個字啊 ，according as 睇唔睇到啊 ？according 啊，呢個 according 咧就廢咗嗰下邊嗰節㗎啦。according as in every system 啊。佢主要咧就係講乜嘢啊？係邊個係嘅動詞啊？呢個啦，是增長緊，是有果子。呢個雖然 VP 咧，但係呢個 VI 就係重要啦。就係講咧你嘅福音啊，就係咧已經成了果子。嗱，呢度 according 一絲扎就唔使理佢啦，明白未？所以咧，佢想講咧。第一就係我感恩嚇，你第一你講我感恩啦嚇，第二咧好多 VP 去感恩啦嚇，咁第二咧佢就係講1章6節咧，呢度咧佢就講咩啊？呢個福音啊，呢個福音咧就已經成了果子啦，係咪啊？成了果子，所以個1章6節咧，佢感恩裏邊咧，佢而家講佢 next statement 啦，就係咧你嘅福音就成了果子。所以你明白保羅點講啦？嗱，呢度係 VI 喎，但係呢個 VI 咧就俾個 which 啊，睇唔睇到啊？姊妹所以又 cancel 咗，所以 main statement 就係呢樣嘢啦，呢個福音結果啦。呢度有個 VI 嘛，嗱呢度咧呢度就可以啦。你呢啲就係拗撬咧，呢個 VI 咧係咪俾個 which cancel 咗，或者獨立一句嚟嘅？就係你認識呢個主在真理裏面，但係冇所謂咧。最主要咧，你知道咧就係佢講個感恩，同埋呢個福音咧就結果子呢個咧就係嗰啲講道嗰啲睇你要唔要啦嚇。你夠專咧，你可能 argue 要講呢個你認識呢個恩典嘅嚇。阿 J 就碌緊㗎啦，個圖度。好，第1章7節讀一次先。正如你們從我們所親愛用作國人的爸爸所講的，因為我們作了基督中心的實事。呢度咧開始個字係乜嘢字啊？英文？呢個咁要唔要啊？呢句呢個咧講你從阿巴佛學到嗰啲嘢啊，又唔係佢嘅 main point 嚟嘅，因為 according 啊嘛。明白嗎 ？According as the beloved together of us 呢度咧，呢個 is 咧 VI 嚟嘅喎，但係咧有冇 cancel 咗啊？有。因為要 who 嘛，個 W 字佢係附屬句嚟嘅。Who is faithful for the sake of your servant Christ？ 哇！而家好快啊，你哋嗬都好癲㗎，保羅好1章8節讀中文先。呢個冇 VI 啦，個 VP 啦就 cancel 咗㗎啦，都唔係你嘅 main point。好，而家讀第9節啦，呢個係 James 就問過啦，好讀一次。因此我們自從聽見的日子，也就為你們不住地禱告祈求，
願你們在一切屬靈的智慧悟性上，滿心知道神的旨意。呢度又有好多擲眼嘅啦嚇，就咁啦。呢個 through this 嘛，睇唔睇到啊？就變咗 because 㗎啦。因為 through 加埋 this 或者咧，就變咗 because 㗎啦。所以呢句咧就重唔重要咧，就係大家自己翻去想要唔要啦嚇。through this and we from which day we hear， 呢個 we hear 要唔要啊？點解要啊？前邊佢寫咗咩啊？Which 啊，睇嘛？所以咧呢個唔係佢個 main point 嚟嘅，反而咧呢個咧 be here 咧 cancel 咗啊嘛，呢個第二個 vi 咧你可以重新 start 嘅喎，又可以 cancel 又可以重新 start 嘅喎，呢啲叫做解經啦。我記得我講嘅時候咧，我冇 cancel 佢嘅。佢話：我係不斷為你哋禱告，我不斷咧下邊有兩個 point 啦，禱告同埋祈求。點解我冇 cancel 佢咧？就因為呢樣嘢出現啦。個 VS 啊，2443啊，睇唔睇到啊？243同埋個嚇，所以咧個大目的出嚟啦，就係我係不斷祈禱同祈求，於為着你們能夠被充滿。呢個唔係知識嚟嘅 on knowledge 呢個點解 on knowledge 咧？知識咧就係呢個 knowledge 諾斯底GNOSIN 你有睇到個手指嘛？但係而家加個 epi 咧，唔係 knowledge 係 acknowledgement epi 咧佢點用嘅咧？保羅咧寫信俾教會嘛，叫咩啊 ？Epistles 嘛，即係一章又一章嚇。咁你睇劇集咧，英文叫咩啊 ？Episode 一集就一集嚇。所以佢就講，即係即係知識在上嘅呢個 epiknowledge 咧，知識上，即係唔係 knowledge 啊，係 acknowledgement 啊。on knowledge 就好主要咧，佢想講。就係我係不斷為你不斷啦，祈禱啊同埋祈求咧，就係你咩啊？就你能夠認識，唔係 knowledge 咯，係 epi-knowledge。知識之上。認識啦，應該知識就係 knowledge， 能認識神嘅旨意啦。複唔複雜啊？幾複雜啊！我都冇氣啦嚇。好，我哋讀第9節先。第10、1、2、3。好叫你們是為人對得起主，凡事蒙他喜悅，在一切善事上結果子，漸漸地都知道神。呢個第10節就重要㗎啦嚇，因為咧佢正話講嘅大目的係咩啊？大目的就係要你哋充滿嘛，充滿知識嘛。充滿知識之後咧，佢又有一個 V 嘅喎。第10節係咩啊？行事為人要行啊！即係你充滿知係咪知識啊？知識呢度咧未完嘅喎。呢個 function 係咩㗎？英文係咩啊 ？To 啊！即使有 purpose 啦嚇，你充滿知識要你做咩啊？行事為人能夠配得嗰個點啊？配得我哋嘅主就討悅，在每一份工作討悅喜悅。呢個 VP 就唔係佢嘅 main point 啦，但係小點1、小點2嚟嘅。所以你分享咧就冇講小點1、小點2，你要講就要行事。能夠配得，又係呢個 epi-knowledge 睇到嘛？所以你慢慢消化啦嚇。但係都係，但又唔難嘅嚇。第1章到9，有隻主要咧就係講第3節就係感恩啦嚇。感恩咧你就跳到去呢個福音啊，就有果子，記唔記得啊？
第幾節啊嗰個啊？咁咧佢就即刻第三個 point 咧就係佢話咧就係要咩啊？就係要即係講個咩啊？充滿啊係咪啊？天啊充滿係咪啊？充滿咧能夠俾你咧行得神嘅旨意，犀唔犀利啊？呢個歌羅西書啊！嗱，你哋大家知道我分享好多禱文俾你㗎嘛，係咪啊？你知我點解分享禱文俾你啊？因為我自己祈禱又唔好啦。第二咧，我睇到以前舊式嗰啲禱文啊，好靚㗎，好多 comma 咁勁㗎嚇。保羅就係咁啦，所以你要想分清楚佢想講乜嘢。佢想佢講嘅咧，如果你慢慢識睇佢嗰個方面咧，係好死板嘅。其實你冇讀過書咧，你有一個 concept 咧，你都 catch 到㗎。但係因為我睇到希臘文咧，我哋驚咗。但係你睇到咧係好味嘅，佢點講佢邊佢嘅分析㗎。但係你都唔識睇佢咧，你就主觀啲咧就走咗好多嘢㗎啦嚇。其實想講為你祈禱，既然嗰個果子福音果子咧就係咁啦。咁我而家講我都為個福音係還福音啊，但係你哋咧要行得配神嘅旨意啊，簡唔簡單啊？又好簡單又好深咯嚇，呢個哥羅西書，但係佢係繼續咁 loop 啊，你慢慢明白佢。好，而家到第10節啦，第10節講咗 ，OK， 拜拜，謝謝嚇。佢哋做 AV 嘅，你聽半個鐘頭啊，佢哋都好中意啊！阿 Anna 又讀過中神嗰啲 MA 㗎嚇，佢聽到我教佢都癲咗喎，冇人咁教佢話，就點會㗎？好，11節讀俾我聽先。嗱，嗰個在咧，睇到嗰個 V 咧係咩啊？11節 VP 嚟㗎嘛，睇到嘛？第4個字睇到嘛？所以咧第11節有冇主要個 VIVM 㗎？冇喎，所以我唔想花太多時間分析。第11節啦嚇，佢第10節就係講佢嗰個願意係乜嘢。好，咁呢度係在啦，就係我12節一讀一讀。好，12節咧有兩個 V 啦，係咩嚟㗎？分詞嘛，唔係佢 main point 嚟嘅，係個小點嚟嘅。咁你有教俾你好多時間咧，你就分享小點啦嚇，但係佢都通常都冇時間嘅，要即到 main point。好，13節啊，好。嗱，你睇第一個字係咩啊 ？Who 呢個又唔係佢嘅 main point 咯，佢呢個係繼續講緊嗰個 VP 㗎，佢繼續講。佢主要咧講你11節咧就係話你能夠行事為人嘛嚇，行事為屬於愛主，咁佢就講主嗰啲小 point 啦嚇。好，嗱，反而13節嗰度咧後邊嗰個 VI OK 喎，後邊嗰個中文字係咩啊？就能夠站喺神嘅，因為咧。and 嘛，睇到嘛？第一個 statement 後邊 and 啊，你係睇到咧？呢個咧可以，呢個 and 咧可以冧喺 who 後邊，或者可以獨立一句話。呢啲慢慢自己分析啦嚇。好，13節、14節先讀。好，嗱，呢個 VI 係咪俾人 cancel 咗啊？有嘛？點解啊？邊個字啊 ？home 啦，所以咧唔使緊張嚇，唔使學晒全部嘅。我哋 main point 係咩啫嚇？15節讀一次。嗱，呢個 East 應該係 VI 嚟噶嘛，但係係咪俾人 cancel 咗啊？who 啦，明白嘛？嗱，唔係話佢冇意思啊，但係你記得呢個係次要嘅，係嘛？佢重要嘅分別啦。嗱，16節開始啦 ，who 啦，that's 呢個 hotty 啊，我哋有加有 hotty 咧就係就是，呢度佢講
呢度講佢 main point 啦，就是咩啊？我讀一讀中文先。因為萬有都是他造的，無論是天上的、地上的、能看見的、不能看見的，還是有為的、主治的、執政的、掌權的，一切都是藉着他造的，又是為他造的。嗱，希臘文咧有兩個因為嘅嚇，一個正式嘅因為就係加1063㗎啦嚇，呢個咧唔係正式嘅因為嚟嘅。3754咧，要 hoti 咧，其實唔係因為嚟嘅，係就是嚟嘅。嗰個加咧就 why， 呢個咧就 what。佢嘅意思係乜嘢咧？佢嘅意思係咩？但係我啲都要嘅嚇，就係、是、因為意思咧就咩嗰個 bi 咩啊？創造啦，就係他們創造。呢、這個 passive 咧被創造睇到嘛？bi aorist passive 睇到嘛 ？aorist 咧就係過去式。passive 咧就係被動式，就係、是、所有嘅嘢被造在天上嚇。嗱，你睇到第二行咧最尾個字 if besides 嘛 if 嘛，第二行 if 啊最尾個字，呢個咧又唔係 main point 啊，所以咧就話所以佢第16節乜嘢係個 main point 啊？邊隻字啊？被創造啊，咁16節後邊就有㗎。又係被創造，但係嗰個同呢個有咩唔同咧？正話嗰個 aorist 嚟噶嘛，過去式嘛，呢個咩啊 ？perfect 喎 ，perfect 係咩意思啊？即係過去到而家都係創造，明白啊？所以用創造兩個，你再睇多次先，係咪2936兩個都係？兩個三個，點解有個創造嘅出現咧？唔係保羅睇嗰個。怒氣囉嗦喎嚇，因為第一個咧就係、因為佢第一嗰個咧係 aorist 嚟，睇到嘛 ？aorist passive 呢個第4個字1章16節 aorist passive 睇到嘛？因為過去被創造，咁咧你去到最尾個字咧就過去到現在被創造，睇到嘛？呢個 perfect 就係咁啦。高唔高深啊？好高深啊！保羅啊！嗱，我唔係要解釋全部㗎嚇，我要俾你知道 form 係點啫。你翻去自己慢慢地攆下去啦嚇，你冇擔心你攆唔到啊！寫神學書嗰啲都攆唔到㗎嚇，一定都就仲係攆緊點寫下一本歌羅西書啊！佢好多歌羅西，佢聖經學院啊嗰啲歌羅西書嘅書咧有幾十本㗎嚇，即係仲攆緊。點你明白保羅啊？好，到17節讀一次先。他在上萬有之先，萬有也靠他而行。呢個咧就要啦嚇，因為前邊咧記得嘛冇嗰個呼嗰啲嘢嘛係咪啊？就新一句啦，他在啦，他是嘅嚇，他是 before 之前所有和所有在他裏面。呢個新嘅 statement 啦，and 咧就新嘅 statement 啦，就點啊？唔單止他是在所有喎，就係點啊？全部都由佢而咩啊？呢個就係黐字啦，立啦嚇，係咪啊？中文快立啊？係啊，立啊立咧你睇到立咧，我就想教你嘅睇到嘅英文字嘛，第二行嗰個 soon S-T-N 睇到嘛？呢個字4921上邊soon 睇到嘛？呢個每次咧有 S-U-N 喺前邊咧，就係個介詞嚟嘅 together summary synthesize 就係呢個字睇到嘛？就係呢個立㗎。其實立在一齊啫，立一齊。好啦，所以你 main statement 就係講耶穌基督，就係在他裏面，即係創造啦，同埋。佢係所有之前同埋立啦，好16節啦，都未㗎，好16節。18 sorry。他也是救主體之首，是原始，是從死裏首先復生的，使他可以在凡事上居首位。18節又係第一個要講咧，他是啦，係咪啊？
是嘅body 嘅手啦，係咪啊？個頭啦，第二行咧，第二個 is 要唔要啊？唔要啦，好犀利嘅弟兄睇唔到啦？第二行嗰個 is 咧就唔好要啦，因為前面個 who 咧就 cancel 咗去啦。但係後邊嗰個就重要啦，2443in order that 就係點啊？就要後邊嘅動詞啦 ，becoming 冇內容㗎啦，你就跟喺後邊啦。He is before the most being 就係成為首位啦。subjunctive 啦，佢個動詞咧一定要諗 subjunctive 咧就係 subjective 嘅，唔容許嘅。但係因為2443咧就變咗要容許啦。S 咧你記得 super powerful 得㗎個字，代表 super 字就得㗎啦。所以咧佢係身體嘅頭咁就 in order that 咧就點啊？就係佢所有一切咧，佢就屬於首位。你點睇屬於首位咧？你睇嗰個字咧，第二行睇到嘛 ？pro 咧就之前嘛pro 係之前你記得個 particle 叫 proton 嘛？即係第一嘛。所以咧就佢係屬於 number one。所以而家睇到18節嗰度咧，而家講全部咧，耶穌呢啲、耶穌嗰啲最後咧佢想講咧，耶穌係 supreme 所以你講道嘅時候咧，如果你講到耶穌是教會嘅頭the body 就 head 咧，你就啱好少嘅啫，因為咧佢去到呢個先係 main point，佢嘅原意就係講 he is superior to everything， 係首位。所以你睇到佢就用佢個 hina 你留意咧，保羅未用命名嘅。我講兩個最大哥嘛，一個命名同埋呢個大目的 in order to， 而家用第一個大 in order to 啦，就係第二個 in order to 就係第一個 in order to 咧就係 fill 嘛充滿嘛而家第二個咧就係講基督居所位。所以第一章裏面咧，你明白咧，佢就去到呢個大嘅目的啦，大目的啦。所以如果你第一章咧，即係講到前面嗰啲咧，為你祈禱你真係唔明白保羅點去鋪佢啦。嗰啲又係為你祈禱重要嘅，不斷嗰啲充滿係重要嘅。但係而家去到佢個 main point 啦，就係想講耶穌基督事實。因為哥羅西咧嗰陣時希臘教會咧好多異端嘅，保羅就係講耶穌基督呢個，但係咧佢去到呢度咧就係講基督居所位。好19節佢就做到瘋狂未完㗎我讀啊。呢個唔係因為嚟嘅，呢個 hotty 嚟嘅就是我意思就係咩就係咧，在他裏面呢個就要啦，新一句咩中文係咩？delight 啦，中文係咩歡喜。歡喜咧後邊個不定詞歡喜 to 乜嘢咧？能夠住能夠住在中間，並且藉著呢個啦James冇 through the 啦 through him 啦，就變翻 through 啦冇 because 啦，藉著睇到嘛 through 啦，個唔係變咗 because 啦，因為冇嗰個 the 嘛佢哋。唔係個對都喺度。知咩？D一套。嗰個呢個係後邊嘅係咪嗰個後邊嘅 through him 你 through reconcile 中文係咩字復和復和 the 嗰個 the 後邊嘅所有嘅 BP 都冇嚟啦。所以耶穌基督咧居首位，保羅講咩意思咧？就係得藉著佢有歡喜。同埋咧，去復和所有一切。香港需要聽啦所以耶穌基督先能夠做到呢樣嘢啦好20節講咗啦有through the 藉著 because of the blood， 但係呢個咧又佢就係重唔重要咧？就自己諗啦
藉著耶穌基督，或者係因為耶穌的基督個血係啊，好啦 ，James 明白未？我希望你教書咧又講好重要嘅，又要講呢樣嘢啦。我咧你睇到冇氣啦，去到幾多節計嘅呢個？哇，就快到咯，好犀利啊！好，數一次21。你們從前與神隔絕，因罪和行，心裏與他為敵。你記得你咧而家講咧 VP 啦，呢個唔係重要啦嚇。同埋你係敵人嘛，係咪啊？都唔係重要。後邊咧先係 main statement。但是而家佢點啊？佢又復和你咯，係咪啊？復和你嘅身體，藉著他嘅死，因為有你啦 ，through the death 有你啦，因為佢嘅死亡。但係未講喎，仲有一個不定詞嘅喎，佢做咗復和啊嘛，係咪啊？咁係為乜啊？就俾你成為啲聖潔無瑕疵。23節咧讀埋。堅定不移嘅義，不致被人動失去福音的盼望。這金就是你們所聽過的，也是傳於普天下萬人聽的。我保羅也作了這福音的執事。你睇到23節咧，開始係咩字啊 ？if 啦，係嘛？所以呢個唔係佢嘅 main point 啦，但係攞嚟嚇人好開心嘅寫下。就係點啊？你繼續啦，係咪啊？見於根啦嚇，但係佢唔係講嗰個 main point 啊。main point 係咩啊？基督所謂你能夠叫聖潔無瑕疵咁咩樣？但係呢度23節攞嚟嚇信徒咧，通常中意講23節多過聖潔嘅，明白我意思嘛？所以你明白嗰個文法啊，你係知道點發力咯。如果唔係咧，你就按照你自己好主觀嘅字嚟講啦嚇。所以23節咧，你睇後邊嘅第3節 which you hear 嘛，睇嘛，又唔係個 main point 咯。好，而家讀24節。現在你們就禱告歡樂，並且為不認識洗禮，就是為教會要在信上保護基督的萬年。第一個 VI 咧，睇到前面嘅 who 嘛，就 cancel 咗第一個 I 啦。但係後邊嗰個咧，第二行嗰個咧 OK 嘅喎，用到，因為後邊 and 嘛。而家你新一句，我就為你哋補充你哋嘅缺陷啦，係咪啊？就基督佢為咗佢嘅身體。後邊嗰個第二行嗰個 which is 咧就唔係啦，睇到嘛？呢個 which is 咧，嗰個 is 咧就 cancel 咗㗎啦，因為呢個 which 睇到嘛？睇到嘛？好，睇下仲要幾多節行啊？25節讀一讀先。我知道神為你所施的教會的執事，要把神的道理傳給全地。保羅咧係一個好叻嘅人，佢講自己嘅威水嘢咧，佢講自己威水咧，睇第一個字係咩嘅 ？which 睇嘛？你有陣時諗到保羅好驕傲啊，講佢自己佢其實用一個附屬句嚟㗎 ，which 我成為佢執事嚟能夠滿足神嘅話，fill the word of God。但係你記得咧，呢個係嗰個 VI 嗰句嚟嘅，所以全句都係 cancel 咗㗎。欣唔欣賞保羅啊？欣賞我好。將來我寫信我都係咁㗎 ，which 多啲咧，負咧就多啲嚇，明白嘛？The boy who is in the car call out to me。嗰個 boy 咧喺個車裏面 ，who is in the car 咧叫我。咁嗰個 who is in the car 咧就唔係個 main statement 啦，明白啊？保羅就用呢啲咁嘅嘢啦嚇。The man in the mountain live very good。主要講
live very good，唔好理佢住邊度 mountain 啦嚇，明白我先嘛？保羅就用嗰啲 rich fool 嗰啲咁嘅嘢嚟㗎，咁佢又講緊佢自己係，我讀嘅26節係咪啊？這道理就是你世落在所隱藏的奧秘，但如今向他的聖道顯明了。第幾節啊？第6節係咪啊？就係有冇啦，係咪啊？第6節嗱後邊咧就 OK 啦，後邊個 VI 睇到嘛 ？Now yet 就係話而家我就顯現俾聖徒啦。27節咧讀一次先。神願意叫他們知道，這奧秘在我內中有無盡的榮耀，就是基督在你們心裏成了有榮耀的餡。嗱喺講啲聖徒咧 home 啦，你睇到嘛？又唔係個 main point，佢 main point 咧就係佢而家嚟到希臘嗰啲殖民地啊，係為乜嘢咧？就係、為咗聖徒啦。佢而家講嗰聖徒咧就係、神要認識呢啲咁嘅。rich 啦所以你睇後邊咧就唔係 main point 啦，佢係想講保羅個責任係乜嘢？唔係佢係做聖徒，但係佢要顯現呢樣嘢啦好，28節最尾一節係咪啊？嗱，我講過第一個 VI 係 whom 啊，係咪啊？嗱，呢個咧就睇到好似 cancel 咗咁喎，因為個 whom 啊，但係其實唔係嘅。你呢個咧冧去咧就係我顯現於聖徒啊 ，I appear， 即係我而家顯現於聖徒，為咗咩咧 ？In order to that 我哋可以站立一齊啊，就主耶穌基督。你冇理嗰個 whom 啊嗰啲渣嘢啊，記唔記得啊？佢話我顯現於呢個26節啊，唔係佢啊 ，it was 嚟㗎係咪啊？咩嚟㗎？26節咩顯現啊？乜嘢顯現啊？呢個 mystery 啊，26節啊，個秘密啊，奧秘咧就顯現於聖徒啊，喺26節睇到嘛？呢個先係正式嘅 main point 啊。咁呢個 main point 咧就跳到去即係話28節嗰度啊。就係話咧，我哋咧能夠一齊在耶穌基督成熟地站在神前面啊！使唔使嚟啊？好，最尾咧，好講啊！我也為此勞苦，藉著他在我裏面為我的大能盡心而竭力。保羅誇唔誇張啊？講佢自己，其實唔誇張，因為你睇佢用咩啊 ？rich 啊，明白嗎？所以以前我唔中意保羅㗎，而家睇寫哇好犀利喎！佢又講佢自己做嘅嘢，但係用嗰啲附屬句。佢 main point 就係講咩？嗰個福音係咪啊？我哋可以神面前站落，但係你都講我而家係為呢件事做嘢啫，冇打我咁樣㗎啦，明白保羅嘛？所以正啊，第一章第一章正啊！我遲啲咧就俾你哋睇嘅第一章。我講少少俾你聽啦，呢個點翻3單啊，3唔到嘅。escape 啊 ，escape 唔到啊，跟住你幫嗰邊冇。唔得啊！都冇睇啦。都冇料thank you。嗱，我整咗少少 PowerPoint 嘅講第一章因為咧我咁教你哋咧，你一定崩潰㗎啦講保羅啦保羅咧就已經就咁嘅，佢話咧就首先咧係關注嗰啲信徒嘅生命嘅，佢就第二咧佢就要高舉耶穌嘅。第3咧，佢就講帶嗰啲萬國歸主嘅。你睇歌羅西聖大集咧，都開始講萬國嘅佢其實咧，佢講個顯現咧，佢唔係講個顯現俾猶太人㗎。你睇真啲咧，佢講個顯現俾
外邦啊，去做宣教士就係要外邦信主啦。嗱，佢又講咧第四節咧就係在基督耶穌你嘅信心啦，咁第四節嗰度嗰個愛心啦，第五節就講個盼望啦。我俾咗 PPT 你㗎啦嚇，咁咧就開始去講個內在生活，咁佢講 love 咧就係外在㗎啦，咁佢講盼望啫就係往常㗎啦。咁佢想講咧，我哋要靠著耶穌基督啦，我哋都要同人哋咧打好個關係啦。最後咧，我哋都有堅持就信仰裏面咧，就係嗰個福音。福音呢個字咧出現好多次嘅喺第一章嚇。咁咧第一咧就係個信心咧就係一態度嚟嘅嚇。咁第二咧我哋對信徒啊有一個愛心嘅一個 affection 嚟嘅嚇。確信啦就係要向上嘅。好，第九節嗰個祈禱咧就係講佢哋咧在 epignosis 啊，記得嘛？佢唔係 knowledge 嚟嘅 ，acknowledge 在神嘅明白啦，佢點解講屬靈嘅智慧啦，同埋講悟性啦嚇，跟住講教導同埋講分別，即係屬靈嘅智慧咧就講分別嘅，唔係講你識幾多嘅嚇。同埋咧，佢知道咧就俾你能夠明白多啲啦 ，understand 啦 ，understand 同 knowledge 唔同嘅，即係我哋西方有啲人解啫 ，understand 係明白 why 嘅，knowledge 係屈嘅嚇。understand 就多啲 why 嘅，佢講屈啦，同埋 all wisdom 咧就係講如何用到你嘅知識嘅，acknowledgement 咧 application 同埋 understanding 就係 awareness 啦，將來唔好再犯錯啦嚇。好，嗱佢話在一切事上結果子咧就 produce 啊，唔係嗰 produce 啊，係嗰個結。我哋以前 supermarket 咧生果嗰邊咧我哋叫 produce 㗎嚇，就係用個結果子啦嚇。知唔知啲？就係追求神啦嚇，就係各樣的力上加力咧就 power 啦嚇，最後咧就感謝父神啦，我哋要 praise 啲咁啊。好，嗱呢個16、17、19、20、16、20佢哋時常用呢啲㗎，在他裏面藉着去 to him 啊，所以咧好難解嘅呢個歌羅西書啊，又俾你睇到容易用啊，但係啲頭髮甩咗幾粒㗎啊呢個咧在佢裏面咧就係講神嘅主動啦。就係咧神嘅堅持啦，就立就係佢嘅堅持啦嚇。咁實在從藉着佢咧就講神嘅介入啦，同埋佢係中保啦，最後為他咧就係講佢嘅重要性啦，同埋咧我哋就係用納到佢啦嚇。好，嗱呢個居首位咧就某事乜嘢你做都好，乜嘢都去再結出某人就某明顯加以思想啦。所以你慢慢理解佢啦，你都用其他嘢嚟解釋咩嚟嘅嚇。而家咧好容易啊，你打個號碼上去咧，你打呢個號碼有個號碼噶嘛，希臘文字解釋，佢又而家幫你解釋埋啦。嗱，你最後咧，你記得佢話要大目的咧，就要你咩啊？聖潔嘛，聖潔無有瑕疵，無可指責，咩意思咧？聖潔咧就係奉獻俾神嘅嚇，無可指責就係講你個人嘅 character 嘅。最後咧無可指責係人哋對你點批評嘅，呢個聖潔咧就係話你屬於神嘅，嗰個嘅品格咧就係你個內在嘅。最後咧你人哋點指正咧就係你嘅行為嘅。你睇牧師咧甩咗幾條頭髮，就呢啲咁嘅嘢。好，24節嗰度咧就開始咧我用晒呢啲 who what when why 啦，即係問學啦嚇。就係咧，你哋歡樂就係你哋嘅 mindset 啦，你要歡樂啊！牧師歡唔歡樂啊？幾歡樂㗎嚇！我都唔知點解教會同工人士做到撇晒啊！我唔係喎，成日揾嘢嚟做嚇，我係揾後生仔嚟氹下嚇，都開心啊！所以我哋要有咁啦嚇，自己睇自己好唔開心啊！何人咧？就係我哋咧，保羅話佢係執事啦嚇，執事就係服侍人嘅嚇所以呢個要執嘢啦嚇，執事要執嘢啦嚇。何事咧就係點啊？呢啲神嘅奧秘咧，嚟到歷代啦，到而今啦。以前嘅人識嚇，但係而家嚟咗啦。我哋都要做神嘅執事嚟咗啦嚇。佢個使命係咩咧？在外邦人中，你睇到個字啊，保羅好犀利㗎嚇。佢講成大扎咧，唔好 miss 咗佢啊！在外邦人中，佢其實爭取咧。就耶穌基督唔係單止猶太人嘅，俾外邦為何咧？就係咧，印度我哋去到
完全喺神嘅面前。就係我哋嘅點解我要做咁多嘢啊？點解做咁多嘢啊？俾人哋咧喺神面前引導咁嘛，明白未？你唔好諗自己啦要多啲諗下神點用你，咁你就開心㗎啦如何咧？就係點啊？佢自己都講佢有勞苦㗎去運用神俾佢嘅，就係要大用嘅忠心啦。好嗱，呢度有5個角色嘅喎，成章書裏邊第一節講我哋咩啊？弟兄第2節、第4節、12節講我哋咩啊？聖徒。第7節咧同作僕人第12節咧就係參與參與個字英文係 particular 嚟嘅最後咧就係佢係咩啊？執事我哋個個都係執事嘅，神嘅面前，明白未？當然啦，喺教會就變咗 official 啦但係個 function 咧同個 form 咧就冇分，就冇拗咗一齊啦。個 form 咧我冇個 title 啫，個 function 咧我哋都係屬於神嘅福音嘅執事啦。好啦，今日就係咁啦。有冇嘢問我關於個 form 先格式有冇明白？呢個咧就去讀神學咧就去到博士位㗎啦呢啲叫注釋嘅 exegesis 好深奧James 就印象啦，其他人都冇冇所謂，仲有3章好，請James祈禱好，我哋一齊祈禱。阿爸父神，我哋感謝讚美你啦，讓我哋今朝咧一齊咧都可以喺度咧學主你自己嘅話語嘅。哇！神第一章哥羅西書真係好豐富，我哋睇到保羅咧係幾咁謙卑，神求你真係讓我哋咧喺度學習咗之後咧，我哋仍然咧都係學習謙卑嚟一齊去侍奉主你自己嘅。神就算我哋冇呢個 deacon 嘅 title 咧，但係神你係讓我哋喺教會作你嘅執事。神多謝你俾我哋咁樣嘅機會啦，求你真係都保守我哋呢度每一個弟兄姊妹，讓我哋都可以活出神你叫我哋活出嘅樣式。多謝主耶穌，緊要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James 而家係邊一個黑座講師佢都係我做過得意